Hello，大家好，歡迎大家收睇新一集嘅超市品酒員。今日為大家帶嚟呢支 Luma Grand Reserva 就係 Capsule 就智利酒，年份咧就係2022。咁咧就點解介紹呢支咧？因為有個酒友咧就話：喂七五九有一支就係呢支 Luma 咁樣叫我就，不如你試下睇下有冇飲啊咁樣。咁我見到佢咧都 OK 喎，嗱你見到佢咧就都攞晒分啊，都93同90嘅。咁但係我估都係 fruit forward 啦，即係都係生果味啦，係啦。咁啊講開喎，上個禮拜咧啱啱同幾個酒友啦，即係有時喺街度撞到有啲酒友認得喎，你係咪超市品酒員啊？咁啊後尾識咗啦，攞咗啲電話咁啊，後尾約咗幾個酒友喺上個禮拜咧就我哋有啲即係走埋一齊飲下酒啦，大家每人帶一支酒一齊飲酒傾下偈食下嘢，咁啊品下酒咁幾開心喎！即係我哋由6點一路傾到成11點咁樣，哇！真係坐咗成5個鐘啊，飲下酒啊，每人飲酒又食下嘢咁樣，咁啊幾開心喎！咁啊即係遲啲啦，又再搞下，咁啊睇下大家有冇興趣啦，咁啊可以走埋一齊，每人帶一支酒咁啊，一齊坐低飲下酒傾下偈咁樣。咁如果你話唔係喎，你話我都有興趣㗎，咁你試下留言區留言，話聲俾我聽，咁我到時睇下點樣搞，咁啊約下大家一齊飲下酒食下嘢傾下偈。好，咁啊唔講咁多，再講下我 cut 要好長啦，咁啊試下個酒先，哇！果然啊，真係新世界嘅酒啊咧，成支一斟出嚟就係紫紅色啊，好深嘅紫紅色啊，真係好深啊，係咁聞下啦，就係啦，黑色橡果啦，黑加侖子啦。有啲木桶味咯，有啲木桶味咯，都有少少香料，有少少好似肉桂啊，係啦，肉桂啊，咁就差唔多咯喎。支酒咧係759買就79蚊嚇。咁啊，原價79，而家特價70。咁啊，青少少啦，係啦，即係我而家咁樣唞氣之後，你就開始聞到有少少青椒嘅味啦，即係可能好多 cap 都係有呢種味㗎啦。好，試下先。嗱，酸度夠嘅，咁咧就好熟，如果入口嘅話，個感覺咧就係好熟嘅黑加侖子，係啦，好熟嘅一啲嘅黑色橡果咁樣，咁就當一路飲嘅時候咧，嗰個單寧咧其實佢做得幾細，即係記得幾滑、幾細緻咁樣，幾幼滑。咁係有嘅，你 feel 都有嘅，但係做得幾幼滑，咁就成個感覺都好濃郁嘅，成個酒體係啦。咁但係你話味道咧就真係單調啲啦，係啦，味道真係單調啲啊，就真係得橡果味咯，係啦，得黑色橡果味。咁基本上即係啲黑加侖子啊、黑莓係呢啲啦。咁跟住就冇乜其他味飲到啦，酸度夠嘅，
單寧係好幼滑嘅，你 feel 到有單寧，但係咧你覺得即係飲落去真係幾幼滑嘅。咁就蝦式醬果味係咯，咁就係咁啦。咁酒體好濃郁嘅，係啦，咁就係咁咯。咁啊70蚊嘅酒，我覺得係物有所值咯，係啦，物有所值咯，係咁俾到93分啊！就或者阿 James Sucking 俾到90分，咁90分係值嘅，咁因為其實始終佢成個酒體都係好平衡啦，單寧好有幼細啦，咁飲落去濃郁啦，醬果味好足啦，酸度又好夠啦，咁咪值嘅，即係飲落係幾好飲嘅，係飲落係幾好飲嘅，咁就但係你會覺得單調少少咯，係咯，好。咁啊嗱，呢支如果中意好多醬果味嗰啲咧，同埋中意單寧幼細嘅酒友咧，咁呢支係值得去買嚟試下嘅，因為都係70蚊啫。好，咁啊今集咁多，下集再見。如果係大家喜歡我頻道，可以訂閱、讚好、分享出去啦。如果你有啲咩酒係想我買翻嚟試下嘅，咁就喺個頻道度喺留言區留言，咁我會盡量揾翻嚟同大家分享。係啦，咁如果你話喂，我都有興趣一齊出嚟飲下酒傾下偈喎，咁記住喺留言區出個聲，咁我睇下將嚟緊睇下點樣再搞呢啲咁樣嘅聚會，同大家一齊飲下酒。如果大家有興趣嚇賞面嘅話，好，下集再見，拜拜。